嗱，呢一度呢，就係香港經濟核心，就係皇后像廣場啦。佢除咗一個廣場之外呢，佢仲係一笪地方，係可以係作為一個俾人哋喺度唞一唞嘅休憩空間，甚至乎呢放食飯。但呢，最近佢話呢度呢有啲改建嘅嘢，咁我帶大家睇下佢依家搞成點啊！嗱，大家睇到咧，個地下已經掘爛咗㗎啦。呢個叫做滿地瘡痍。皇后像廣場係建於1880年，當時係叫做中央廣場。港府喺1896年喺中央廣場樹立咗維多利亞女王銅像，廣場從此就被稱為皇后像廣場。除咗日治時期同埋戰後一段時間，廣場都係繁忙都市入邊難得嘅一個心靈綠洲。嗱，大家睇到咧，嗰個地磚都冇爛冇壞嘅，好地地。咁同呢啲咧都係差唔多嘅嚇。咁點解佢又要掘爛佢嚟再鋪咧？即係有啲拗頭啊！我哋見到咧，佢已經掘爛晒條路咧，都仲好彩，仲係嗰個水池啲位咧。都仲喺度嘅，未掘嘅。我唔知一陣間遲啲掘唔掘啦嚇。但係咧，見到嗰個積神像，雖然俾人圍封，但佢仲係屹立不倒，企咗喺度嘅。關於積神像都有段古嘅。原來廣場曾經樹立咗9個銅像，當中8座都係英國皇室成員或者卸任嘅港督。積神係前匯豐大班，匯豐銀行出資建造呢個銅像，以肯定佢對匯豐嘅貢獻。日治時期，廣場上嘅銅像俾人搬走晒，連女王銅像都被劫走。後來維多利亞女王銅像雖然揾得返，但喺1957年就搬咗去維園啦。於是呢一度就只剩返積神銅像，成為今日皇后像廣場嘅地標。由呢個積神像，我哋就可以知道皇后像廣場同匯豐係好有淵源嘅。嗱，大家睇到匯豐銀行佢對出呢個皇后像廣場，甚至乎對面皇后像廣場公園一帶呢，都係冇嘢冇建築物遮住佢嘅。點解會咁樣嘅呢？原來呢，呢個呢，據聞啊，啲風水有關嘅。佢就話匯豐喺呢度揾地嘅時候呢，就睇中咗我哋嶺南或者我哋一啲風水嘅龍氣呢，係咁樣衝過嚟嘅，所以呢，佢就喺呢度呢，起一座佢哋嘅總部，就結集咗佢哋嗰啲風水力量。呢個唔係我講㗎嚇，係睇啲書啲風水師講嘅啫。咁所以呢，佢就呢前邊就唔可以有嘢擋住佢。佢買咗呢笪地，就同政府合作，條件就係呢一度唔會有嘢擋佢。所以我哋依家就見到咁樣啦。依家呢，佢就喺呢度掘路。咁點解會掘路？同埋佢掘咗路之後有啲咩影響呢？大家拭目以待啦。皇后像廣場嘅維修話去到8月31號就結束，希望大家到時會見返一個熟悉嘅皇后像廣場啦。
嗱，喺呢度呢，仲可以見到有個皇冠嘅郵筒，佢仲係2個口嘅，呢啲已經呢好少有噶啦。佢仲喺呢個範圍裡面出現，仲有冇機會保留呢？嗱，皇后像廣場隔咗呢個遮打道，我就嚟到呢個呢皇后像廣場花園。咁呢一度呢，見到啲地磚啊，見到啲設備呢，都仲係完整噶嘛。原來政府呢又準備喺嗰個中環站嗰度呢起一條路過嚟。咁呢度呢年底呢就會又掘噶啦，好似嗰邊咁，又係要掘爛晒佢噶啦。咁我哋趁呢佢一未掘之前呢，我哋嚟呢度拍咗佢，俾大家睇到佢完整本來係點樣嘅。1961年，廣府重建皇后像廣場，就喺遮打道以北嘅新填海地段建咗一個休憩嘅地方，就係今日嘅皇后像廣場花園。嗱，依家大家見到嗰個水池噴得幾靚啊，係咪？但呢，原來佢掘咗呢度之後要修補整呢，要整5年啊！5年啊，記住！原來我哋起機場起咗幾多年呢？成個機場咁大，由計劃至到可以升降，唔夠10年。一笪咁嘅地方就要起5年啦，所以大家趁有時間就嚟呢度影返2張相打卡，紀念。嗱，呢一區嘅改建工程裏面呢，呢條隧道都有份嘅。咁佢將會變成點呢？我哋唔知。趁佢未有變動嘅時候，我哋入去裏面睇睇，好冇？嗱，嚟到呢個出口啦，我哋會見到呢個郵政總局，就係咁嘅樣噶啦。呢個郵政總局係香港第4代中環郵政總局，喺1976年落成啟用。呢個香港第4代嘅郵政總局喺2027年呢就會搬去九龍灣，呢度呢就會拆㗎喇。嗱，大家見到呢個郵政總局嗰個設計係咪好實用呢？原來呢，佢之前第3代喺環球大廈嗰邊搬過嚟嘅。咁嗰陣時呢，嗰座 building 係咪好華麗、好靚嘅？咁過嚟呢邊呢係1976年，咁佢用咗嗰個現代主義嘅設計方式。咁咧你見到呢，佢係好實用嘅，四正，冇啲玻璃幕牆啊，冇嗰啲假嘅嗰啲豪華級嘅設計啊。咁當時呢係一種美學觀點上靚之餘，仲係一種好實際、好實用嘅，裡面都仲係四方，好舒服嘅。
哇，好正啊！見到呢啲郵政信箱細細個，同埋呢度呢好實用、好簡潔，乜都冇嘅。咁呢啲係真係最好嘅設計咯。嗱，點解我哋會讚佢呢度呢？係一個實用主義嘅地方呢。嗱，大家見到呢，佢樓底又好高，採光又夠，中間呢個大堂呢就係好簡潔，乜嘢都冇，但係好好用嘅。呢個就係建築學裡面最好嘅一個方法啦。郵政總局有一塊木牌匾，上邊嘅句子係出自舊約聖經。木牌匾曾經掛喺第3代嘅郵政總局大堂，喺1976年就搬到嚟呢一度。哇！嚟呢最中意就行呢一類咁嘅樓梯，佢呢好靚嘅，有啲欄杆呢都仲係銅製嘅，好正。咁同埋呢係顏色呢用呢啲好柔和嘅，俾人嘅感覺呢一個舒服平靜。因為佢係郵局，係寄信，俾人哋感覺呢佢係寄俾啲你中意收信嘅人嗰種嘅溫暖感，所以就用黃色啦。嗱，我落到嚟地下呢個呢，就郵展廊嚟㗎啦。依家呢都仲可以睇到啲展覽嘅。將來佢第時搬咗之後，會有啲咩變化呢？就唔知啦。咁趁佢未搬之前，同大家喺度睇一睇，記錄一下啦。嗱，呢一張咁大嘅壁畫呢，就係成個中環嘅景嚟㗎啦。佢原來裡面全部呢都係用郵票嚟砌成嘅。其中有一個呢正啊，大家睇睇，仲有英女王啊！呢個展覽館裏面呢就有2個郵筒嘅，其中呢一個呢就勁啦。呢個呢就維多利亞時代嘅郵筒，係全港唯一一個嘅。嗱，大家睇下佢呢，佢仲有個 V 字嘅，即係 Victoria 嘅嚇。呢個已經冇㗎啦，係唯一一個㗎咋。呢度仲展出咗當年嘅郵票售賣機、派遞單車等等。大家有時間嘅，記得嚟呢度就睇下啦。嗱，我哋而家見到咧，呢度成條走廊咁樣，同埋咧係圍封晒嘅。但原來我嘅左手邊呢度咧，以前係一個海嚟㗎。嗱，大家一啲都唔覺咧。當如果我哋行到去盡頭，出咗去咧，你見到呢個景咧，你就會知道原來當時呢個海係有幾靚幾宏偉㗎啦。哇！嗱，呢個盡頭咧，見到幾闊大。以前咧呢個就個海嚟嘅，呢度咧就係天星碼頭嘅位置啦。個天星碼頭咧仲有渡海小輪啊，仲可以運貨啊過九龍嗰邊嘅。依家
係咁啦。大家睇翻劇集《家變》，就可以重溫當年郵政總局同附近一帶嘅面貌。除咗郵政總局之外，舊天星碼頭多層停車場都進入咗倒數嘅階段。嗱，我上咗呢個停車場呢，大家睇到好闊落、好舒服，係乜嘢都冇嘅，好實用嘅。佢係四四方方咁，好似一個盒。其實呢，佢原來就同呢個大會堂係同一個建築師呢設計嘅。咁成個建築群呢都有個風格，係一個實用、好舒服嘅。咁大家見到乜嘢都冇，係淨係呢有啲天空俾你見到，你話幾正呢？停車場嘅天台樓層曾經有唔少影視作品同埋電視廣告都係喺呢度取景嘅，包括 Corolla 特別的愛給特別的你嘅廣告。嗱，我企呢個位呢，就叫天星碼頭多層停車場。咁點解叫天星碼頭多層停車場呢？甩晒牙添。原來呢度呢，呢個位呢，就係以前嘅天星碼頭嚟噶啦。咁所以呢，佢咁近，我哋叫佢做天星碼頭停車場咯。OK， 依家個天星碼頭搬到冇雷公咁遠，望都望唔到啊！嚟到呢度呢，俾我感覺就係個時代變咗。我哋見到好多呢啲咁嘅發射器呢，好有干擾性嘅，黐到呢個停車場呢密晒嘅，係影響電波。但最影響嘅呢，都係前邊呢個位置。以前呢個位置呢，係個海嚟嘅，我哋可以望到九龍嗰邊。而家起埋晒呢啲嘢，遮住晒，又唔好睇，又核突，又唔實用，成個香港都變晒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啊！